每一隻色擺上眼嘅時候個 effect 係點啦，咁你可以 gauge 到佢嘅 intensity 同埋佢有幾靚。我哋平時都係擘大眼，冇乜色感喎，所以就一定要 pat 上去之後先再靚，咁啊就顯色啲同埋慳時間啲嘅。我中意係好 precise。係啊。呢個就係嗰個化妝水。你唔係應該問陳子仁嗎？佢頭先有買過。佢裏邊咧有大碗粉麵、雞粉麵。我聽到啲話你上去啦，總之你聽我講，你翻到去揸住